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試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源中間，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呢幾日我一直喺度諗，離婚係咪唯一解決嘅方法？我嚟問下你啊，你又有幾多次嘗試過挽救過呢段婚姻？試下一齊努力嘅，一齊揾鳩一個唔使離婚嘅方法咧，好冇？真係得咩？我最欣賞嗰啲做嘢夠盡，為求達到目的可以六親不認嘅人。戴住咁貴重嘅錶，要小心啲。帶得起，自然唔會有顧慮。為咗名利，寧願犧牲一段婚姻一個家庭。我同你離婚係因為我同你嘅分歧已經大到唔可能再喺翻埋一齊。我哋試過真係 work out 唔到啊，算罷啦。我阿爸係法證嚟㗎。你寶哥個仔，做咩有咁多烏蠅嘅？哇！警察，陳世嘉，我想問下你死者胡世恒係咪有個同房？佢叫咩名？知唔知佢而家喺邊？佢同房係 Peter， 中文名啊叫趙敬培。佢請咗假一個星期翻大陸，就話佢阿叔要結婚。咁你知唔知佢幾時請假？佢之前一個星期遞假紙，佢話星期一要請，咁即係今日。咁你知唔知佢哋關係好唔好嘅？佢哋好朋友㗎。咁其實阿恒仔咧係一個宅男嚟嘅，平時又冇乜朋友，加埋之前嗰件事，我諗冇乜人睬佢㗎啦。之前咩事啊？Me Too 嗰條片啦，巴士阿哥啊，有一次阿恒仔咧就喺架巴士嗰度俾個港女玩，咁啊有人拍低一條片，就將嗰條片啊 send 上去 Me Too 嗰度。開頭啲網友咧都鬧個港女嘅，點知後來佢哋將矛頭咧就指向阿恒仔，話佢樣衰又冇吉屎咁樣，仲封咗佢做巴士阿哥，仲話佢係宅男之恥添。阿邊，唔該你咪睇睇。麻煩你準備定宿舍嘅出入記錄俾我，我轉頭再嚟揾你。嗯，好，唔該晒。借過嚟睇下，得個安喺度，個腦就唔見咗。點解有個針孔攝錄機喺度？呢個一樣奇怪，得個鏡頭同埋個發射器，但就揾唔到個接收器。胡世恒唔單止俾人喺網上面笑過係巴士阿哥，早一排學校女廁咧懷疑有色狼偷拍。咁有人咧喺學生會個網頁嘅 chatroom 度咧話胡世恒係偷拍狂。咁你校方點樣處理呢件事啊？校方都有同胡世恒傾過偈，佢否認佢做過。後嚟因為證據不足，所以我哋都冇再進一步嘅行動，只係要求學生會將 chatroom 嗰啲 post 咧全部刪除晒。你可唔可以講下胡世恒平時係一個點嘅學生？佢喺電腦方面嘅成績係十分之標青嘅，只不過喺社交能力方面就比較弱。本來咧，我想鼓勵佢參加聯校科技創作大賽嘅。但係就跟住佢做 group project 嘅時候咧，同其他同學合作唔到啊，最終都冇俾佢參加到。我兩公婆都唔知前世做錯咗啲咩嘢，以為辛辛苦苦供個仔讀大學，以後啲生活好過啲啦。點知佢書都未讀完，俾人笑佢咩巴士阿哥啊，喺學校食魔，而家仲咁收家嘅嘢講嚟做乜嘢啊？個衰仔點解會係咁？點解咁啊走咗去？兩位妹太難過。啲衰嘢會接住嚟㗎。你哋啲記者係追住我哋啊，累到我老公跌斷咗隻腳。
而家最近仲驗到佢有血癌，佢痕又走咗，淨係靠我一個喺茶餐廳做清潔。我都又未讀完中學，我都唔知點算。喊乜嘢啊？仲嫌唔夠衰咩？有邊個去先？啊，是但，打俾你，拜。唔該，你係咪胡世恒個妹啊？誒，等等。係啊，我係巴士唔好飲店啊！我警告你哋，唔好再跟住我，我哥死咗啦！誒，唔好誤會，我哋冇惡意㗎，我哋警察。嗰啲網民啊，又笑又唱，改晒歌詞咁噶，仲起埋我哋屋企底，呢啲仲唔係叫網上欺凌啊？我哥都唔知係咪咁樣俾你逼死嘅。妹妹啊，其實我知道你屋企環境唔係咁好嘅，但係點解你又有靚電話、有名牌手袋做書包嘅？我哥送俾我喎。你阿哥都係讀緊書嘅喎，點會有咁多錢買咁貴嘢俾你啊？唔知啊，我哥住宿舍噶嘛，佢好少翻嚟。就算翻到屋企，都係匿埋喺房玩電腦，好少講佢自己啲嘢。咁佢錫我，送俾我，我咪用咯。咁你最近有冇發現你阿哥有啲咩異樣，又或者有啲咩特別事發生咁？咪俾啲記者追，俾同學啊街坊笑咯。之前又話屈佢咩偷拍女廁，咁加加埋埋，梗係唔開心㗎。你認為你阿哥喺學校單嘢係俾人屈嘅？你信佢係咪？我哥佢好好㗎，佢唔會做埋啲咁嘅嘢㗎。點解你要當佢反咁？即係問我呢樣問我嗰樣啫？我哥而家死咗，佢之前仲要咁樣俾人屈法，你哋唔係應該還佢清白，捉翻阿犯出嚟嘅咩？大家打開編號05到10嘅照片睇睇啊！嗱，死者頭頂近左邊嘅位置咧，好明顯係曾經遭受過盾狀硬物襲擊過，導致顱骨向下凹陷，出現咗壓迫性嘅骨折，令到右腦嘅主要血管爆裂。嗱，呢個咧係死者致命嘅原因。不過咧，我就仲未揾到任何同死者傷口吻合嘅兇器。嗱，至於編號11到15嘅相片咧，好清楚咁顯示出死者背部嘅位置咧有一啲好奇怪嘅瘀痕。瘀痕深淺不一，而且有啲斷斷續續嘅情況出現添，應該係由於背部唔係完全平直，受到唔同嘅外來壓力所造成。因為只係咁，背部先會出現呢啲深淺不一、斷續嘅情況。不過瘀痕有直向，亦都有橫向，睇得出係一個個格仔嘅形狀，即係話死者生前有可能係俾人用格仔狀較幼細嘅條狀物拍打背部，又或者係俾人用力咁壓喺一啲格仔狀嘅物件上面，傷及真皮層，造成呢啲瘀痕。格仔狀會唔會係鐵絲網咧？鐵絲網睇起上嚟雖然係一格格，但係其實正確嚟講，鐵絲網係菱形而唔係方形，而且鐵絲網嘅每條鐵線呢都係圓滑唔界手嘅。而組成呢啲方格嘅幼細條狀物應該係比較鋒利。如果揾到邊度有呢啲格仔狀嘅物件，嗰度好可能就係第一案發現場。嗱，另外咧，我喺死者嘅左肩頸附近咧，發現插住咗一塊弧形嘅茶色玻璃碎片。我哋以玻璃碎片呈弧形嘅狀況推斷，碎片應該係嚟自一個茶色玻璃樽嘅。咁至於玻璃上面嘅細胞組織仲化驗緊，需要一啲時間先至知道結果。Mandy 啊，可唔可以知道胡世恒嘅死亡時間？嗱，我哋喺屍體上面咧發現有好多腐爛嘅水泡，我哋稱之為 putrefactive blister， 即係腐敗氣泡。喺正常情況之下咧，係人死咗之後2日先會出現嘅。嗱，不過因為屍體係浸喺廚餘收集桶裏邊，
所以喺判斷死亡時間上邊會有好大嘅影響。照我所知，要將廚餘呢啲有機物高速度咁分解變成為有用嘅天然肥料，係要將一種叫做 EM 嘅物料灑喺廚餘上邊，幫助加速嘅分解同發酵。EM 即係啲咩？係 Effective Microorganisms 嘅簡稱嚟嘅，主要成分係益生菌種。人嘅屍體係有機物，同廚餘一樣，經 EM 會快速腐爛。其實咁嘅情況應該係點樣判斷死者嘅死亡時間呢？我只可以將死者嘅死亡時間 time range 擴大。嗱，綜合咗各方面嘅分析咧，以我判斷，死者大概係死咗1日。嗱，發現屍體嘅時間咧係星期一嘅上晝10點鐘，咁即係話死者嘅遇害死亡時間係星期日嘅上晝10點鐘，去到星期一嘅上晝10點鐘之間。我哋 check 過，死者喺星期日晚大概11點鐘離開宿舍，咁即係話佢星期日晚11點之前都仲未遇害。除此之外，我哋都 check 到死者喺星期一朝早6點鐘 update 過去 Facebook 嘅 status， 寫咗一句唔想再做傻仔，咁即係話死者嘅遇害時間應該係星期一朝頭早6點至到10點呢段期間。Angel， 你係咪去過胡世仁宿舍嗰度發現到血跡嘅？經過化驗之後，我哋係證實血跡唔係屬於死者嘅，而喺警方嘅 DNA 資料庫裏邊亦都配對唔到。不過我覺得喺胡世恒宿舍揾到嗰部針孔攝錄機咧，有啲古怪。嗱，而家玩偷拍咧已經好高科技㗎啦，但係嗰部機嘅款式咧相當之舊，喺鴨寮街咧都應該揾唔到㗎啦。若果一定要揾嘅話咧，我諗要去到啲二手地攤先揾得到。聽我仔講，胡世恒好叻玩電腦嘅。而家你咁講，確實唔會係佢用嘅嘢嚟喎。咁唔通胡世恒唔係偷拍狂，而部攝錄機唔係佢嘅？其實我哋揾唔到個接收器，只係揾到針孔攝錄機連發射器，咁係唔足以代表胡世恒仔偷拍狂。其實佢可以買部好啲嘅機，我 check 過銀行，佢銀行存款超過10萬，近呢幾個月每一個月都有萬幾蚊嘅進帳。但係死者係住喺屋村嘅，阿爸有病，得阿媽一個做清潔工揾食，咁佢啲錢喺邊度嚟呢？佢會唔會就係因為錢銀嘅關係而被殺啊？仲有佢背部嗰啲格仔瘀痕究竟係點樣整親，同埋佢頭部嘅致命傷嗰個鈍狀兇器又係乜嘢呢？我哋實在有太多未知啊！希望呢啲茶色玻璃碎可以揾到線索。Mandy， Hi， 喂，我冇咁早走得㗎噃。我今晚都要通頂啊！你唔使等我悶啊！我 break 一 break 落嚟揾你鬆下㗎咋。睇嚟呢單 case 幾棘手啊！希望 Pro Sir 好快會有好消息俾你哋啦。Pro Sir 佢真係夠堅啊！你睇下頭先開會嗰個 Pro 樣咧，真係睇唔出佢煩緊家事啊！你都識講啦 ，Pro 㗎嘛。聽講呢阿 Pro 嫂啊，唔係應該改口叫 Eva 先啱，好似就快走咯喎。係啊，我聽 Pro Sir 提過，話華龍新集團嘅總部喺 New York，Eva 會好快過去做嘢。佢真係夠晒瀟灑，咁咪抌低個女同老公一個人走到去咁遠做嘢。我諗咧嗰個華東俾佢 offer 咧一定好好啫。哇！做咩事啊？攪埋晒口面咁嘅，24味嚟嘅咩杯？唔係，我飲開間 coffee shop 執咗。我諗我以後飲咖啡都係咁嘅款㗎啦。唔使啊嘛，咁咖啡唔夠 creamy 咪落多啲奶，唔夠甜澀澀地咪落多幾粒 brown sugar 咯。Yes, madam. 誒 Jim。Hello。你粒 brown sugar 嚟咗。Ada 你喺度？嚇係啊，我好快唔喺度㗎啦，你哋慢慢傾，我走先。拜。你上嚟揾我啊？今晚咧，我想帶你去食啲好嘢。法國菜定係意大利菜咧？唔係，係韓國燒烤。燒烤？新開㗎，朋友介紹話一定要試下，好難先 book 到位㗎。有冇興趣啊？咁我哋可以改個第二個地方嘅。有，你都 book 好咗啦，我 OK 㗎。OK。應該喺呢頭㗎喎，點解見唔到嘅？唔通我聽錯咗地址？做咩啊？你見到啊？唔係，我啱經過咧，我最中意嗰間 coffee shop， 唔捨得望兩眼啫。頭先執咗粒嗰間？嗯。咦？做咩啊？你好似喺度兜緊圈咁喎。係啊，間韓國燒烤應該喺呢度㗎喎，你幫手揾下，就算睇唔到，應該聞到嗰陣韓國燒烤味㗎。嗯。而家我腦裏邊咧，淨係得咖啡個香味，哇，同埋嗰個 lemon meringue 真係絕配啊！咦？我真係聞到咖啡味喎！喂，啲咖啡香味
好似係呢間傳出嚟嘅喎。係咩？係啊。咁不如入去睇下。真係入去啊？橫掂都企咗喺門口啦，唔緊要啦。呢個係老闆親自整嘅咖啡嚟㗎，佢啲伙計啊煮唔到咁香㗎。Doctor 鐘，你最中意嘅 creamy latte， 呢度有 brown sugar， 你個杯轉頭嚟，唔該晒。你哋兩個夾埋嘅，點解會咁嘅？你哋呢度唔係結束營業啦咩？冇辦法啦，我老婆睇過 Doctor 方之後咧，就成為好朋友啦。Doctor 方開個聲嗌我老婆話，俾個 surprise 嘅女朋友喎，原來係 Doctor 鐘你喎，我點都要翻嚟招呼你哋一次啦。你坐一陣啊，我又去整埋個 lemon Bavlin 俾你哋嚇，唔該晒。仲飲啖咖啡，凍咗唔好飲噶咯喎。我咧已經同老闆講咗，買埋佢剩低嘅咖啡豆啦，同埋 brown sugar， 咖啡機我都買埋㗎啦。咁嚟緊你呢一年咧就唔使驚冇呢度咖啡飲啦。你真係好好氣，仲好蠱惑添。話就話帶我嚟韓國燒烤，其實帶我嚟呢度。我想俾個 surprise 你，想你更加開心。呢個係我最想見到嘅。我今晚真係好開心。多謝你。咦 ，Ada， 哇，家陣至翻嚟啊！博士，我開通頂啊，你又咁早嘅？我同班老友行晨運啊嘛，跟住咧佢帶我去買嗰種有特色嘅潮州包。我預埋你㗎啦，一陣咧你食完我個包啦，擔保你成個精神晒。多謝博士。哇！做乜你兩個一齊咁早嘅？唔早㗎啦。哦，你唔想見到我哋啊？嚇？唔係啊。唔係。係啊，喂，咖啡味好香，好醒神啊嚇。哦。博士，記得。哇，早晨啊！你要唔要咖啡？我煲多2杯俾你哋。要。誒，幫我漏咗 brown sugar。Thank you。好快啊，飲啊！好啊！有鬼馬嚇！明知我尋晚唔翻嚟，就帶咗 brown sugar 翻嚟 sweet 啊！今次呢個尖啊，真係醒目啊，睺準時機出擊喎！哇！真要頒一個飛躍進步獎俾佢，好唔好？我覺得你兩個諗多唔好意思啊，正話咧，我上嚟淨係買咗2件三文治，不如一齊 share 啊！唔緊要，博士買條包。咪住，咩？你正話先上嚟啊？係啊，我正話早你少少上嚟啫嘛，咩事？就係咩事都冇發生過咯。我都入去睇翻啲咖啡先啦。好失望啊，爺爺。啊，咁又唔係嘅，起碼你哋肯俾佢孤男寡女登堂入室啊嘛，頒一個進步獎俾你，好唔好？係，博士唔使擔心。啊，你等我自己咧開到幾晚通頂，掂啊？哇！咁咧，你爺爺頒翻個最佳損友獎俾你啊！喲，係心公益獎至啱。死者部手機浸嗰啲肥料都可以修復翻，真係好彩。咁樣拍低人跳舞，算唔算係偷拍心態咧？要揾個心理專家問下先知。阿 Winter， 你點睇啊？我直頭睇到你啦。我都睇到你啊！原來嗰晚嚟，唔怪之咁熟口面啦。真係巧。你幾時同 Madam 跳街舞？咁激啊！你哋都好 high 喎嗰晚。真係好勁喎！仲 high 到爆添。高 Sir 真係。高 Sir， 我哋喺度睇緊死者胡世行手機拍低嘅片段。咁單 case 係咩進展 ？Sorry Sir，so far 未有。
不過我哋有信心可以逐一拆解。只要有做過係事實嘅，真相一定會俾人發現嘅 ，right？Yes sir。唔阻大家。不過大家唔好搞到太 high 喎，好似上一次咁，搞到嗰啲證物呈唔到堂。放心啦，Sir。做咩？我同 Madam 真係冇嘢㗎 ，OK？ 我哋梗係信你啦。問題高 Sir 信唔信啫？你都見啦，佢頭先擺明就玩針對。你好自為之啦。喂，頭先你聽到佢咧咁樣講嘢，想唔想一下都會劈埋佢咧？老實講啦，我好想啊！哇！師傅，功夫果然了得，拜服拜服。拜你個頭咩？贏咗比賽先讚我啦。先出咗個賽程表喎，你睇睇。咦，喂，你嚟睇過？咦，喂，考翻對馬 Sir 喎，贏面好高。咪住先。呢個高偉雄唔通係？咪就係你老頂高 Sir 咯。如果大家都勝出，你第3 round 對住高 Sir 喎，或者係高 Sir 第1 round 啊俾人飛出局咧，哇！佢平時扮型擺款就叻啫，點會掂啊？佢咁高級，好大壓力啫，贏唔贏佢好啊？喂，上陣無父子啊，你會為高牆壓力而折腰啊嘛？梗係唔會啦，我會讓菜咁衰仔。我勸你都係小心啲好，高 Sir 當正你係情敵，呢啲人啊好易失埋理智啊！咁我咪揾個機會同高 Sir 澄清我同 Madam 冇嘢咪得咯。喂，唔得。Sorry 啊 Madam。This is an order。但係高 Sir 高級過你喎。但係你年尾份 appraisal 係我寫㗎嘛？咁都得啊？做高層嘅乜都得㗎。Hello。你好啊 Madam， 我係 Peter 趙建培啊，係胡世恒大學宿舍嘅同房。我啱啱喺大陸翻嚟，知道你哋揾緊我，所以我即刻聯絡你啦 Madam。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同死者胡世恒嘅關係係點啊？我同恒仔Form 1已經係同學嚟啦，我哋都好中意玩電腦，所以特別啱傾。畢業之後，我哋一齊考咗入 U 嘅電腦系，仲住埋同一間宿舍添。我哋真係好兄弟嚟嘅。我同恒仔成日都俾人笑做宅男，不過唔緊要，我哋知道自己做緊咩就得啦。我哋仲講好咗，畢業之後要一齊去矽谷。我哋嘅偶像係 Bill Gates。我哋仲有好多嘢未做，點解佢會咁快死？喺上個禮拜日案發當晚，你有冇見過胡世恒？恒仔星期6晚返咗屋企瞓之後，我就冇再見過佢啦。但係有人見到佢喺星期日晚11點鐘離開過宿舍喎。可能佢返過嚟我唔知啦。嗰晚我 book 咗電腦房10點到1點鐘要做嘢，學校都有記錄㗎。之後就返咗房執行李。我哋朝6點半要搭直通車返鄉下，我5點半就要出門口啦。我自己都係瞓得個2、3個鐘。胡世恒俾人擺咗上網，又俾人話佢係偷拍學，佢有冇同你呻過佢係冤枉？又或者佢有冇表示過佢唔自己唔開心？佢梗係唔開心啦，俾人笑做巴士阿哥，當佢黑仔，但係話佢係偷拍個人就實在太過分啦。我信恒仔嘅，佢最多都係中意玩下拍嘢，偷拍人呢啲咁無聊嘅嘢，佢一定唔會做。佢平時連下網都唔上，佢點會係啲咁嘅人啫？咁錢銀方面咧，你知唔知佢有冇做兼職？又或者佢有冇因為錢銀嘅嘢同人有爭執？我同恒仔一齊合作寫手機 Apps 揾外快，不過我哋淨係識得對住部電腦，接生意就要靠另外一個同學 Oscar 幫手。Oscar 係電腦系嘅同學，佢讀 marketing 嘅，平時玩開 dance 數。
我哋係新界東㗎，喺 U 入邊 dance 嘅同學，我哋每一個星期都有1、2次嚟呢度玩嘅。雖然 Oscar 幫我哋接好多生意，但我哋寫 Apps 其實都好辛苦㗎嘛。佢話要同我哋 half， 係咪食水好深先？咁恒仔咪話要同佢哋拆夥咯。咁你哋有冇為咗拆夥嘅事而嘈過你啊？我醒起啊，上個禮拜六下晝 ，Oscar 嚟個宿舍揾恒仔講數㗎。佢哋兩個之後仲嘈起上嚟，恒仔仲唔覺意整親 Oscar 添。Oscar， 你做咩啊？喂！我翻去訪問恒仔咩事，佢話 Oscar 知道拆夥件事，所以好嬲。係 Oscar 把好臭啫嘛，激到恒仔出手。不過恒仔都係推咗 Oscar 一下啫，係佢自己撞落台角整親嘅。我信恒仔嘅，佢唔會隨便出手打人嘅。咁 Oscar 份人點㗎？佢好古怪嘅，一時係斯斯文文，一時係火爆到死，好似兩個人咁。其實都幾難相處，但係佢又未至於會殺人嘅話。有 feel 有 feel， 喂，唞陣先啊。哦，喂，我哋有唞唞誒。西九龍重案組，係你哋？原來你哋真係西九㗎。你係咪周日希 Oscar？ 係啊。咁你識唔識胡世恒啊？識，我知佢死咗，但係你哋揾我做咩啊？我哋想知道一直以嚟你係咪同胡世恒合作搞 Apps 嘅生意？係。胡世恒同你拆咗夥，你咪好嬲？係。但係你哋唔係懷疑我殺咗佢啊嘛？上星期六下晝，你係咪曾經去過胡世恒嘅宿舍房度？仲因為拆夥嘅事嘈過，之後仲有推撞？冇喎。你唔使扮嘢啦。不過我知道係邊個同恒仔嘈過嚟。咁係邊個？我細佬，佢哋見到嘅應該係我媽生嘅細佬。係，我係揾過恒仔走去晦氣。邊個叫佢上起我大佬飛腳？冇我大佬幫佢接 job，佢對住部電腦曉飛都冇用啦。我幫佢搭通晒天地線，應該係最大功勞。想同佢5分獎好合理啊！我大佬淨係識喺度齋神，我唔同啊！有咩要我實嘈到底啊！胡世恒知唔知你有咁媽生細佬？細佬考唔到大學，出咗嚟做嘢，大家都唔同階層，所以冇特別咁同佢哋講過。認錯由得佢哋咯，我都唔想解釋咁多。你扮你大佬去找恒仔晦氣，之後仲嘈起上嚟，佢搞到你整傷咗，於是乎你好嬲，殺咗佢係咪啊？冇啊，我冇殺到佢啊！細佬份人係衝動啲，但佢唔會殺人㗎。星期一朝頭早6點至到10點呢段時間你喺邊？我入咗元朗同班 friend 玩通宵，6點零鐘佢揸車走。可能攰一滯啊，差唔多翻到屋企就撞咗埋路邊燈柱，炒車。咁你有冇報警啊？嗰下我係繼續開車走人，不過我翻到屋企諗下，我驚警方過不顧而去，所以咪自首咯，有晒記錄㗎。阿 Sir， 超速相影埋啊！咁你咧？嗰朝6點至10點呢段期間，你喺邊度？喺屋企瞓緊覺，細佬翻到屋企都見到我喺房㗎啦。佢知我炒咗車，就會話我怕佢煩，所以冇叫醒佢。唔該晒兩位，有需要嘅話，我哋會再請你哋翻嚟協助調查。冇問題，隨時 call 我哋。呢邊咧？唔該。點啊？嚇，揾我啊？冇啊，來睇你走得未啫嘛。嗰對孖仔真係生得好似喎。嗰對孖仔啊嘛，大佬咧 Oscar， 細佬 Ocean， 但係咧我對住佢大細 O 啊，真係頭都暈埋。咩度？咁真係唔料到啊！細 O 只係承認佢去過宿舍嗰度同恒仔嘈過嚟，但係就唔認殺人。我會去交通部嗰度詳細 check 下，睇下嗰細佬係案發當日嘅撞車記錄。Thank you。OK， 明白晒。好啦，唔該你，拜拜。點啊？睇你個樣好似冇料到咁喎。阿 Win 出個交通部證實細 O 真係冇講大話。嗰日佢6點幾撞咗車 ，hit and run 翻咗屋企，但係轉頭咧又去咗警署自首。細 O 撞咗車，不顧而去，話就話翻咗屋企啫。你唔俾佢走去殺人，然之後自己走去警署自首。佢啊衝紅燈影快相有晒樣嘅，加上佢去警署自首又有時間記錄，佢屋企同大學距離好遠㗎，計翻時間咧，佢冇可能翻到去殺人。喂，呢杯我㗎，嗰杯先係你㗎。Sorry。
大細 O 係咪讀同一間 U 㗎？唔係，細 O 出咗嚟做嘢㗎啦。如果大 O 唔講咧，我諗都冇人知道佢有個孖生兄弟嘅。我估有時大 O 走堂咧都可以揾細 O 幫佢頂。而且細 O 咧扮大 O 同恒仔嘈，大 O 都好似冇咩咁。咁即係話佢哋兩個唔止一次，大家扮大家。不過有個人同自己一模一樣咧，好容易混亂搞錯，都好似幾煩啊！你換個角度睇，佢哋亦都係利用呢一樣嘢去誤導人，攞着數或者揾方面㗎。咁如果嗰日撞車嘅唔係細 O 而係大 O，咁細 O 就會有足夠嘅時間返大學殺人。唔出奇啊！我哋人肉眼都咁難分辨大細 O， 更何況係快相。咁我哋點可以證明到呢一點呢？有需要嘅話，我哋會再請你哋返嚟協助調查。冇問題，隨時 call 我哋。額頭有傷個咪細 O 啊？我見到背囊上面掛咗個鎖匙扣，係非洲國家杯獨有球場紀念版。上面除咗有佢喺職場影嘅相之外咧，仲有一個官方獨有嘅印章認證添，好珍貴㗎。佢有錢去睇波啫，咁即係代表咩啊？細 O 去得非洲睇波，就一定要打防疫針，尤其是要防禦黃熱病。佢仲要食定防瘧疾嘅藥添，所以大細 O 嘅血液裏邊，一個會有呢啲傳染病嘅抗體，另一個就冇嘅。咁即係要揾 pose 啦。Madam，阿 Sir， 我咪話我撞咗車，有不在場證據咯。我冇殺人啊！你哋究竟仲想問啲咩啊？我哋 check 個出入境記錄，1個月之前你去過非洲旅行係咪啊？係啊，去嗰邊睇波犯法㗎？睇波唔係犯法，不過喺非洲要打到防疫針㗎喎。係人都知啦。你承認去過死者恒仔嘅宿舍度同佢嘈，推撞期間你嘅額頭撞咗埋去台角度受傷。我哋將台角上面你嘅血跡攞咗去做 EIA 化驗 ，EIA 即係免疫熒光法。通過呢個化驗，我哋 check 到你嘅血液入邊有黃熱病嘅抗體。咁又點啊？我認咗係我去揾恒仔㗎啦。你仲話你喺案發嘅時候喺元朗揸車翻屋企撞咗車係咪？係啊，但係你冇同我哋講過你撞咗車整親流咗血喎。好少傷，我都唔記得啦。我哋喺你車度揾到啲血跡，同樣拎咗去做 EIA 化驗，但係得翻嚟嘅結果就發現唔到你有嘅黃熱病抗體。因為撞車嗰個根本上唔係你，係你大佬 Oscar。佢知道自己就快扣滿分，於是乎撞咗車之後就 hit and run 翻咗屋企揾你求救，然後你就代你大佬去警署自首係咪？喺你自首之前，你走咗去大學殺死胡世恒係咪？冇啊，我冇殺人啊！咁嗰段時間你去咗邊度啊？總之我冇殺人啦，我冇殺人啊！我要揾律師。喂，爸，咩事啊？咩事？依排要走啦，你翻嚟未㗎？仲忙緊，做埋少少手尾翻嚟。嘿，我唔理你外頭有幾大單 case 啦，都唔夠你屋企啊呢單大㗎啦！你好1、2、3啊，即刻同我趕翻嚟，係咁啊，快啊！唉，仲未翻嚟嘅，盡下人事啊，低多2句都好啊，或者啊有奇蹟咧。哎呀仔啊，呢排已經執好晒行李㗎啦，你不如試下再嗌下佢留低啦。爹哋啊，唔好俾媽咪走啦。翻嚟啦。
你幫手？冇。係啊，份離婚協議書我簽咗，你簽埋就 send 翻俾 Martin。好啊。仲有部電腦，係你送俾我嘅，我留翻俾你用。估唔到啊！我估唔到，我哋會行到呢個地步。前面仲有好多嘢估唔到嘅，你 take care。呢度係文文要你照顧，辛苦晒。點會辛苦？有你睇住佢，我最放心。好啦，走啦。我送你落嚟，嚟我嚟。媽咪，文文乖，媽咪走啦，你要聽爹哋同爺爺話知唔知？媽咪，你唔好走住先啦，你睇埋幅畫啊！你等啊，媽咪有電話。喂 ，Wesley，你到咗機場啊？媽咪啊！媽咪啊！媽咪啊！媽咪啊 ！Wesley，等等啊，文文乖啦，媽咪去機場啊，下次先睇啦，好冇？我自己得嘅。我幫你，行。阿爸，輕鬆。都係一句嘅啫。我走啦，你保重。媽咪啊！媽咪啊！係。我睇翻個 email 啦 ，OK 冇問題。你幫我覆佢啊，我哋過到去約佢見面先再傾。媽咪，媽咪啊！媽咪，媽咪，媽咪啊 ！Grace， 你好一好。點啊，文文？媽咪，你睇埋我幅畫先啦。好靚啊！你畫得好好，你要努力啊！媽咪過到去會打電話俾你噶啦，拜拜，拜拜。媽咪啊！媽咪啊！喂 ，Wesley 係，開車唔該。媽咪啊！媽咪啊！文文。媽咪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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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媽咪拎埋幅畫，我想媽咪記住我哋啊！伊娃做乜要咁絕情呢？佢唔係絕情，佢面對唔到。其實你仲有時間可以同個女傾下㗎。傾多幾句又點啊？你一樣要 say goodbye。我估唔到我哋會行到呢個地步。份離婚協議書我簽好咗，你簽埋就 send 翻俾 Martin。仲有部電腦啊，係你送俾我嘅。郭董 ，sorry。雖然我一直認為我決定係冇錯，但我都好想同你講一聲對唔住。雖然一路準備緊飛去美國嘅事，但我嘅腦海不停咁樣諗翻同你一齊嘅日子。15年啊，呢15年，我由一個讀 U 嘅傻妹，到做人哋老婆，做人哋媽咪。呢15年，我不得不承認，係我人生最精彩、最燦爛嘅階段。我都係。
15年前，我喺大學聽你講 career talk， 你講到點樣利用科學驗證嚟顯彰正義。我當時就喺度諗，點解我唔讀理科呢？如果係嘅話，我就可以同你一齊做法證。有一樣嘢，我從來都冇同你講過。其實喺我欣賞你講 career talk 嘅時候，我一直就係你嘅小 fans。你知唔知一個小 fans 可以嫁俾佢偶像，成為佢偶像最愛嘅女人，係人生一個好大嘅成就。而我人生第2個成就就係生咗文文。我好感恩文文係上天賜俾你同我最大嘅禮物。我話過我要用一世嘅時間好好咁樣照顧佢，但我做唔到。Sorry 啊，文文，我唔係一個好嘅媽咪。Sorry 啊，國棟，我唔知幾時開始，我同你喺價值觀、喺是非黑白上面越嚟越有分歧。但係國棟，對唔住，我選擇咗事業，因為我好想有人生第3個成就。當日你嘅小 fans 亦都好想好似你咁，希望有一日能夠成為人哋嘅偶像。但係無論我變成點都好啦，你都係我最親嘅人，係我最愛嘅囡囡嘅爹哋。Take care，拜拜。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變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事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